我個人就叫愁良啊嘛，你叫愁平啊嘛。後平？哦，夢幻般的愁平，一如夢幻一般。多麼優雅，靚。係啊，多麼優雅。有個小樹林喺度。以後跟住我周圍走好唔好啊？好。真係好。係啊。你仲痛唔痛我肚？唔諗佢就唔痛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行樹林啊。今日都好風啊，所以咧雖然好曬，但都唔會話辛苦。各位觀眾，一陣見啦〜